大家睇住啦，喺廣東潮汕非常之受歡迎嘅蠔仔樂，我哋喺屋企點樣先可以整出焦香嫩滑又鮮甜呢？大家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呢，啲味道啊仲好食過出邊買嘅。咁整今日呢個蠔仔樂呢，我哋最好揀呢種細細地嘅蠔仔啦，用佢煎出嚟咧會更加之鮮甜好食嘅。我哋先將啲蠔仔倒出嚟瀝乾水分，喺入邊加翻2殼生粉，再加翻少少油入去，跟住我哋用手輕輕咁揸佢。加咗生粉之後呢，就可以將生蠔入邊嘅碎殼啊同埋邋遢嘢洗翻乾淨啦，而且呢，仲可以好好保留生蠔入邊嘅營養同埋鮮味。然後用清水沖多幾次，沖翻乾淨就可以瀝乾水分啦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啲蒜苗葉，洗乾淨之後呢，切碎佢備用。下邊呢一步呢就好關鍵啦，整今日呢個蠔仔樂呢，最好用呢個農家嘅紅薯粉嚟整，用佢煎出嚟呢更加之香，而且呢冇咁容易散開嘅。喺碗入邊大概加3到4殼呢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跟住呢再少量多次咁加啲清水入去，搞到佢好似酸奶咁有少少結結地呢，咁就得噶啦。再將啱先洗乾淨嘅生蠔同埋切碎咗嘅蒜苗咧擺埋入去，簡單咁攪兩攪之後咧就可以調味啦。加翻少少魚露，再擰少少胡椒粉，撇啲腥味。其他咩調料咧都唔使再加啦。跟住揾隻殼將佢簡單咁攪勻，咁就得噶啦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喺鑊入邊加翻1大殼豬油，等啲油燒熱咗之後呢，將啱先調好嘅生蠔醬慢慢咁倒入去，再輕輕將佢攤平，用中細火咧煎佢2分鐘左右。睇到個蠔落邊邊有少少焦黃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反面啦，再煎佢2分鐘左右。跟住再喺上邊淋翻啲雞蛋液，然後正反兩面再煎多2分鐘，兩面都煎到焦香酥脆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出鑊啦。咁樣煎出嚟嘅蠔仔樂呢，佢邊邊係焦焦脆脆嘅，但係中間呢，寫身又嫩又滑，特別鮮甜。大家按照我呢個方法嚟整呢，仲好食過出邊買嘅。學識嘅朋友呢，記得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